講到香港嘅靈異公路，好多人會諗起屯門公路、新娘潭路或者係清水灣道，但喺西貢同馬鞍山交界有一條西沙路，呢度亦都一直流傳唔少嘅靈異怪事。當中最出名嘅就係西沙路附近停車場馬路邊嘅唐裝衫老伯伯。好多半夜揸車經過嘅司機都講過，半夜2點，當條路連巴士、小巴都收晒嘅時候，會見到一個着住舊式唐裝衫、揸住拐杖嘅老伯伯，孤零零咁沿住馬路邊向西貢方向行。喺嗰個時間同位置，冇人知佢由邊度嚟，亦冇人知佢要去邊度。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個真人真事，係由我哋嘅地產經紀朋友 Lily 親身經歷。我將會代佢將呢個故事講出嚟，而事發地點正正就係西沙路附近嘅一間村屋。歡迎嚟到嘉仙樓，我係阿嘉，大家好。好多年前有一個業主嚟到公司，話想放售一個位於西沙路沿線嘅村屋單位。業主話間屋放咗半年啦，都放唔出，所以決定將鎖匙擺喺我哋鋪頭，方便我哋隨時帶客去睇。收到鎖匙，我哋第一時間都會去試下鎖匙同埋影相做廣告。當時我約埋另外2個同事，3個人開車去到嗰間村屋，泊低車，我哋先睇附近嘅環境。嗰度係好典型嘅3層高村屋，環境其實都唔太差。佢唔係正正喺大馬路旁邊，要由小路行入去巷仔，條路有少少迂迴先行到嗰間屋。我哋攞住鎖匙開咗地下大閘，沿住樓梯一級一級行上去。樓梯間嘅燈光有啲暗，空氣入邊有一陣好重嘅潮濕霉味。當我哋差唔多行到1樓嘅時候，突然間聽到嗒一聲，1樓嘅門開咗，一個中年男人由1樓嘅單位伸個頭出嚟，用咗一種好冷漠，甚至可以講係好唔客氣嘅眼神望咗我哋一眼。我哋當時都未嚟得切出聲同佢打招呼，或者想點個頭，佢就砰一聲好大力咁樣將道門閂返埋。我同同事都覺得有啲莫名其妙，但心諗可能呢個鄰居性格比較孤僻啦，唔想俾人騷擾，所以冇特別放喺心，繼續行上去2樓。嚟到2樓門口，同事做咗睇樓2部曲，拍門開鎖。推開門嗰一下，我第一眼睇到嘅係一個好舊，而且表面嘅釉都有啲剝落嘅紅木鋼琴。間屋其實已經吉晒，亦都清得好乾淨，乜嘢家私都冇，但偏偏就係留低咗呢一個超舊嘅鋼琴。做地產經紀咁耐，睇過無數嘅吉屋，業主搬走留低幾件舊家私雜物都係好正常。但成間屋咩都冇，偏偏就留低咗呢一部咁重咁舊嘅鋼琴，點都係覺得一種講唔出嘅奇怪感覺。我一行入去客廳，腳步都未企穩，頭就已經開始好暈，嗰種唔係普通嘅頭暈，而係成個人都好唔舒服，有種天旋地轉嘅感覺。我入屋行到一半，已經覺得自己頂唔順，好想擰轉頭行出間屋唞下氣。就喺我準備轉身嗰剎那，我睇到喺其中一間睡房嘅房門口，有一團好似濃密黑煙一樣嘅物體，以極快嘅速度由一間房飛咗另一間房。我即刻踏前2步望入嗰間房，但房入邊咩都冇，連窗簾都冇。只係得微微嘅光照咗喺地板上面，其他咩嘢都睇唔到。但我個頭繼續好暈，嗰種強烈唔舒服嘅感覺令我完全冇辦法喺嗰間屋入邊再留多1秒。
我叫同事繼續影相，我就即刻行出門口出邊。我想吸下新鮮空氣，諗住就上去天台，順便望下個環境。但係當我行上去天台嘅樓梯，未行到一半，嗰種好唔舒服、好唔自在嘅感覺再次排山倒海咁樣湧咗出嚟。我個心跳得好快，我唔想再夾硬上去，即刻用9.9秒嘅速度落返樓梯，行出村屋大門，企喺太陽下面，一邊感受住陽光嘅溫度，一邊等埋2個同事落嚟。嗰日之後，我心入邊一直都有好大嘅陰影，所以我冇再跟呢個單位。年幾之後，我幾乎已經唔記得嗰次睇樓嘅經歷。直到有一日，我接到一個舊客嘅電話，佢喺電話入面好開心咁講：Lily，我最近喺西沙路買咗個好抵嘅村屋單位，啱啱收咗樓，想俾你幫手放租啊！你俾心機幫我搵個好租客，同我租咗間屋出去下。當我問起佢詳細地址嘅時候，我成個人即刻呆咗喺度。佢報出嚟嘅地址，正正就係年幾前嗰間有舊鋼琴、有黑影飛過，令我頭暈頭痛嘅2樓單位。原來佢係透過其他途徑買咗呢個單位做投資。我聽住喺電話入邊好開心咁樣講嘢，我真係唔知俾咩反應好。我邊度敢同佢講我上次喺間屋入邊嗰啲經歷啊？畢竟佢已經買咗間屋，就算講出嚟都無補於事，就只會令佢唔開心。我唯一問咗佢嘅問題就係屋入邊個鋼琴仲喺唔喺度啊？佢答我：梗係掉咗啦，又殘又舊，見到都驚啊！我聽完真係唔知俾咩反應，求其喺電話入邊敷衍應承會盡力，但心入邊已經決定我唔會主動推呢個盤俾客。為咗要應付業主，都出咗幾個廣告。之後同時有客去睇呢個單位，我都有跟住一齊去，但每次去到樓下，我都會揾各種藉口唔上樓，寧願企喺樓下等。有一次，我照舊喺樓下等緊同事同佢個客嘅時候，1樓個業主行咗落嚟，佢見到我企喺度，好唔客氣咁走過嚟同我講：喂，你哋要揾啊，就揾啲好嘅租客啊，唔好成日帶朋友返嚟開 party 嗰啲後生仔啊，好煩啊！我聽完以為佢只係怕嘈，於是就求其答佢：好好好，明白。我叫同事揾啲年紀大嘅租客，要穩重啲嗰種，咁就唔怕嘈啦嗬。點知1樓業主聽年紀大啲，面色大變啊，跟住仲耍手擰頭話：千祈唔好揾老人家。我好奇怪佢有咁嘅反應，問佢點解啊？1樓業主黑起塊面咁樣講：我同你講啊，樓上啊唔知點解好鍾意半夜3更啊喺度彈琴啊，有時半夜2、3點又會聽到人喺樓上踱步，好似有個老人家拎住一支好重嘅拐杖喺間屋入邊行嚟行去，不停聽到咚咚咚嘅拐杖聲，煩到我完全冇辦法瞓啊！佢越講越激動，我試過好多次啊，半夜忍唔住上去拍門，想叫佢哋靜啲，但次次上去拍門，佢哋都唔理我㗎，亦都唔會開門。於是我再問佢：係好耐以前嘅事係咪啊？佢答我：咩好耐啊？呢年都係咁啦。我又再問佢：咁有冇見到佢係咩人嚟㗎？佢話：點知啫，從來冇見過佢哋。原來啊，1樓業主以為樓上一直係有人住㗎，但企喺佢面前嘅我，心入邊好清楚一個好得人驚嘅事實。2樓呢間屋啊，已經吉咗足足年幾2年啦。喺呢段時間根本冇人住，亦都冇租過俾人。成間屋除咗個鋼琴就咩都冇。半夜嘅鋼琴聲同喺入邊拎住拐杖行嚟行去，發出咚咚咚聲嘅，究竟係咩嚟㗎？
聽完一樓業主講佢嘅經歷之後，我表面上只可以尷尬咁點頭，但背脊喺佢講緊嘅時候，我已經一直流緊汗。等同事同客睇完樓落嚟，送埋個客人走，我將呢件事同返佢哋講。我哋最後決定唔 sell 呢間屋俾客，留返俾其他人做。雖然從法律上講呢間唔係凶宅，因為冇發生過命案，但明知入邊有靈異怪事，我哋點都冇理由推俾自己嘅客去做。你話係咪啊？聽完 Lily 嘅親身經歷，唔知大家會唔會聯想起我喺開頭講嘅都市傳說？西沙路旁邊半夜過後，嗰個身穿唐裝衫，手拎拐杖，一步一步向西貢方向行嘅老伯伯，究竟係？而村屋2樓半夜2、3點，響間吉屋入邊拎住拐杖，一步一步行，發出咚咚咚嘅神秘聲音，究竟又係？其實嗰個半夜喺西沙路行緊嘅老伯伯，係唔係一直想返去呢一間屬於佢嘅村屋，定還是係佢其實已經返咗去，只係喺每一個夜晚重複佢嘅習慣，出嚟散下步，而嗰部一直被舊業主留低落嚟嘅舊鋼琴，背後又會唔會隱藏住啲咩從來未揭開嘅故仔？請幫忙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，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，新片一出，大家就會收到通知㗎喇。多謝晒。